二啦，咁我哋有 bookseller 賣書嘅人 bookseller，經過一啦之後二應該好簡單啦。我哋馬蹄啦，咁馬蹄真係馬嘅鞋嚟嘅啫，真係嚇 horse shoes 啦，真係 horse shoes 嘅馬蹄就 horse， 真係咁簡單咁直接嘅啫。其實 greenhouse 綠屋啦，真係綠屋㗎，綠化間屋，做咩錯？得翻去，點解會錯咧 ？greenhouse 下次唔好錯啦 ，green。點解咧？因為呢度冇 S 噶嘛，咁有陣時咧好直接啊，好快。因為你嘅人大腦你唔夠細心咧，你好似㗎，你好快會 house 嘅，唔係你嘅錯，係因為我哋嘅大腦唔會好仔細會睇到呢個分別嘅。錯完之後，下次原來多個 S 㗎，下次要知道呢度係冇嘅，咁就得㗎啦。咁啊刻有意翻佢哋，練翻就 OK 㗎啦。birdhouse 係啦，冇錯啦 ，birdhouse 正確。postcard。bathroom motorcar 嗱有 car model 啊，定係 motorcar 咧？嗱呢個咧係要勁啊 motorcar 啦嚇 ，car model 改翻㗎，之前係 car model 㗎，咁啊修改咗㗎啦。moonlight 有冇 S 啊？又係嘛？揭翻後邊咧，睇。嗱咁啊眼明手快啦，好明顯 moonlight 拍咪冇留意 S 就揀咗佢嘅，係咪？咁留意呢度冇就冇㗎啦，撻翻佢就 OK 㗎啦嚇。moonlight 就係個月光嚟啦。classroom 我哋就係而家就喺個 classroom 度啦。farmland 係農地啦，加個 land 係地啦，係咪 farmland 就係 farmland？我唔識 farm 咩？嚇？我唔識 farmland。farm 係農場啊嘛。係啦，咁咪是農場咯。農地咯，呢個係咪島啊？地農地咯變咗 farmland 農地。post 係送件啦，加送件係 postman 咯，即係郵差咯 postman。bedroom 係啦，我哋睡覺嘅房啦，床嘅房啦就床啦。watermelon 係 watermelon。呢個係咩啊？ melon 係木瓜啊，啲瓜類嘅，咁水瓜咁即係西瓜啦，係咪 ？doorbell 係 door 門 ，bell 係鐘咁咪門鐘啦，係嘛？motor 係機械啦 ，bell 係單車啦，咁機械單車咪電單車咯 ，motorbike。book 係書啦 ，store 係儲存嘅地方啦，儲存書嘅地方就係書廠啦 ，bookstore 啦。housewife 係屋啦 ，wife 係太太啦 ，housewife 咧。屋嘅太太即係家庭主婦啦 ，housewife 啦，係咪 ？housewife pen 用筆嚟交朋友嘅，咁佢 pen 有冇 S 啊？又係留意下冇 S 係咪？啊，小心呢樣嘢啊！嗱 scare 好驚嘅 ，clown 咧係啲嘢驚 clown 咧 ，scare clown 咧就係嗰啲烏鴉啦。bookmark 嚟嘅 bookmark。好啦，今次幾好啊，14，咁頭先咧就咪16啦，咁啊仲爭4個，再嚟個，我哋挑戰20比20，再嚟多一次，係 bookseller 啦 ，book horse shoes 啦，跟住我讀啦就係 horse shoes，冇 s 㗎 ，horse shoe 一隻啫，可以 horse shoes 嘅，但係呢度冇㗎。greenhouse 睇清楚冇 s 啊 ，greenhouse 係啦。birdhouse 係冇錯 birdhouse。跟住 postcard 係冇錯。postcard 係雜誌啊。唔係明信片寄嗰啲 postcard。bathroom 沖涼房啦 bathroom 係啦 motorbike。bathroom 係。bathroom 係冇錯 bathroom， 所以佢合埋一齊嘅 bathroom。好。model 啦 ，model 係 car 嚟 ，model car，咁啊分翻重音啦，唔係 model car 咁啊 ，model car 咁啊中文講嘅唔好啦，中文讀音唔係噶嘛，係咪 ？model car，model car 係嘛 ？Monica，好 moonlight 呢個飛咗呢個 bathroom， 跟住係 model car 係 model car， 唔好 motor car，OK？ motor car， 第二個重音叫 motor car，
係啦，日本人就 motocar 咁啊，落日本話咁啊，我哋英文咧係頭重尾輕 motocar 就係㗎啦 moonlight 係啦，冇 S 嘅 moonlight 就係亦講啦 classroom 係冇錯 classroom farmland 冇錯 farmland 跟住係 postman 冇啊 post 嚟㗎呢個 postman 嗱咁樣合埋一齊，我哋咪 postman 係唔啱嘅，因為佢有分輕音嘅，拍咗一齊叫做 postman 讀文嘅 postman 得唔得先？好啦 bedroom 係啦 bedroom 咁啊 room 又係重音嘅，俾個輕讀就 bedroom。好啦 watermelon 咁又讀輕讀音，輕讀咗輕聲嘅叫 watermelon。嚇 doorbell 係 doorbell waterbike 係啦 motorbike motorbike 啦。摩打係解啲摩打，有冇聽過摩打？有啊，摩打直譯翻嚟啫嘛，摩打係啊 motor generator 咯，係啦 motor 唔係 generator 發電機啊嘛 motor generator 啊嘛，係。係咪又可以叫摩打？摩打唔同唔一樣，唔同。摩打英文叫咩？摩打咯，摩打真係摩打咯。直譯㗎。真係直譯㗎，講真㗎，好多都係有啲嘢直譯翻嚟㗎。唔係覺得一件難事啊，真係直譯翻嚟㗎。好，佢哋 housewife 係 pen fan 有冇 S 啊？識錯咗冇 S 啊 ？pen friend 睇清楚啊，跟住20比20㗎啦 ，pen 呢個咧就係鷹啊，係 scare clown 啦 ，scare clown 係睇清楚有冇 S。鷹唔係呢一個就得㗎啦。嗱呢個係烏蠅，嚇走嘅烏蠅 scare clown，咁所以呢一隻咧佢係鷹，呢個係唔係鷹啊？即係 clown 係一個叫做咩？死啦，烏鴉係啦，烏鴉。而家 scare clown 咧都係個烏鴉，都係啊，所以佢可以加多隻上去嘅，都唔會有影響嘅。呢個係咩 scare 嚇走，被驚嘅嚇走嘅烏鴉，即係話都係烏鴉。cloud 係啊 ，scare cloud 係藍色嗰個，冇錯。嗱兩者你唔要佢都係烏鴉嘅，佢都可以嘅，加咗都係嘅。bookmark 係啦，書籤 bookmark 書籤，冇錯。好啦，咁啊，終於係20比20啦，又成功過關啦。